各位朋友啊，今日咧我收到了咧，坦洲有一個新盤，47萬可以買3房啦，單價咧僅係5000幾蚊一平方。但係咧據我所知，坦洲咧依家均價15600，最高咧賣到2萬幾蚊一平方嘅。點解佢會咁平咧？究竟有冇坑咧？我哋啲港澳同胞會唔會中伏咧？今日咧我就會去現場去同大家解密，去認真去睇下呢個盤點解會咁平啊！事不宜遲，我哋即刻去先睇下佢附近啲配套先，睇下佢配套點樣。嗱，依家咧我就喺一期嘅呢個小區園林入邊嘅，咁咧我哋望上去上邊一期呢一字形嘅樓咧，可以睇到佢外觀係幾時尚嘅。再望落嚟咧，佢下邊呢度咧，嗱可以睇到佢啲綠化咧做得幾好噶，管理都唔錯。咁咧小區品質咁高，佢嘅樣板間一期嘅品質點咧？我哋去睇一睇先。我啱啱嚟到呢度咧，睇到上邊咧好多頁紙寫到詐騙擅自更改嗰啲嘢嘅我哋咧唔知原因係咩等陣咧我哋就繼續去探訪一下，先去樣板間我依家咧喺小區嘅中庭位置，我身後呢一棟咧可以睇到咧好多業主咧選擇咗陽台封窗嘅，睇來佢呢邊嘅入住率咧都非常之 OK 嘅咁咧我哋上去樣板間睇下佢嘅交樓品質點樣先。我哋依家咧就喺佢樣板間呢度，我哋嚟睇下佢樣板間一期嘅樣板間交樓嘅品質係點樣嘅實木門嚟嘅，夠硬淨。然之後咧睇下啲地磚同入邊一樣嘅，係交樓標準高級灰再入到嚟呢度實木門、實木櫃實木嘅櫃呢度咧走櫃，再過到嚟呢度呢個電視背景牆交樓標準嚟嘅正嘢嚟噶，上邊咧係木，呢度咧呢個咧就應該係膠嚟噶啦再出到嚟呢度，哇夠硬淨呢個欄杆。再嚟睇下呢個，睇到雙重嘅隔音玻璃，材質絕對好噶啦。再過到嚟呢度，再睇下呢個櫃，實木門嘅櫃，完全冇問題嘅呢度咧再睇下廚房咧都做咗雙層嘅隔音玻璃嘅，材質幾好再嚟呢邊睇下廚房房間呢啲唔使講啦，材質嗰啲二膠七白長膠嘅，所有都一樣嘅再嚟睇下個主人間大唔大先。主人間呢度嘅一個空間咧我企喺呢度1.8米嘅床，完全冇問題嘅呢度咧都係嗰啲雙層嘅隔音玻璃。望到小區呢度，我哋依家喺2樓，可以聽呢個完全係冇咩雜音喺度嘅，好安靜好舒服嘅咁咧佢一期嘅交樓標準咧其實係好靚好高嘅，但係咧頭先咧我哋入到嚟見到都有業主咧貼出嗰啲訴求，等陣咧我哋繼續去探訪下原因究竟係乜嘢。啱啱咧喺小區咧碰到一個業主咧仲問佢哋點解要拉埋橫幅，咁業主咧唔肯出嘅，我問咗嘅原因咧就出咗嚟啦。業主話咧本來之前咧嗰度地圖即係小區區域圖上邊標誌咧，佢嗰度棟數咧係6棟嘅，但係咧交咗樓之後咧，因為政府嗰個規劃更改咧，叫咗4棟。你知道咧嗰個數字咧係唔好聽噶嘛，所以咧佢哋先要拉埋橫幅，話要改翻叫6棟。但係呢個係已經冇辦法更改噶啦我依家咧就喺佢小區嘅出邊呢個街鋪呢度，可以睇到佢嘅一個商鋪咧，依家咧仲喺度招緊商嘅，未夠完善。一期咧已經有好多業主去入住噶啦嘛。我諗呢度咧1年之內嗰啲商業配套咧逐漸就會起身噶啦，後期咧應該就冇咩問題嘅。不過咧出邊佢依家出邊咧全部多數係自建房，只有少數1、2個小區係喺高樓嘅。完整嘅商業配套咧就需要咧揸車咧5分鐘咁樣去到三寶園店咧先可以噶啦咁我哋依家入去小區睇一睇先。老師新城咧已經收樓咧幾個月噶啦，
目前咧，依家已經開通咗去翻港珠澳大橋同埋香港直通車翻到旺角太子荃灣嘅一個地方，非常之方便嘅啦。頭先咧我哋就睇完一期嘅一個小區同埋樣板間，依家咧我哋去睇二期，就喺我對面呢度嘅一個交樓品質係點樣嘅先。嗱，我哋咧依家就喺二期嘅呢個108平方嘅樣板間呢度，可以睇到佢二期嘅樣板間咧，交樓咧都係一期嗰啲高級灰嘅一個地板磚嚟嘅。再過到嚟呢度咧就係廚房，廚房咧採用咗透明嘅嗰啲玻璃推拉門，廚房都好大嘅，放雙開門冰箱冇問題。跟住咧我哋嚟睇翻房間，房間咧係用咗木地板嘅一個木地板啦，297嘅白牆嚟交樓啦今次。咁咧到時我問咗呢個門咧係嗰啲實木門嚟嘅，同樣顏色。咁咧我哋再出到嚟陽台呢邊，睇下呢個陽台嘅嗰個材質。嗱，4扇門嘅，好長好大，又係雙層嘅隔音玻璃，可以睇到材質幾好嘅，聽聲咧就好靚啦。咁呢個陽台咧8米長嘅景觀陽台，望到小區呢邊，可以睇到依家小區前面嘅園林已經整好噶啦。嗰邊空地咧到時喺3期4期嘅，跟住我哋再去翻呢個主人房呢度望一望先。可以睇到主人間呢個空間咧係好大啦，係嘛？依家冇放家居嘅，都係木地板，然之後咧飄窗呢個石頭大理石嚟嘅，材質膠附唔錯。咁二期咁樣嘅品質交樓咧都幾好嘅，可以咁樣講，唔差。嗱，呢個咧大理石嘅洗手台啦，呢啲標配嚟噶啦，個樣板間都有。但係咧佢呢啲咧就材質幾靚噶啦，呢啲咧實木板唔使講嘅。咁二期嘅交樓品質都 OK 嘅，但係咧佢點解會賣到5000幾蚊一平方咧？呢個咧就係等陣我哋睇完之後咧，出去同大家睇下周圍嘅嗰啲配套係點樣嘅。咁咧我哋就揭曉啦。嗱，佢依家咧，我哋沿住呢條路出去嘅，依家隔離呢度好多仲係空地嚟嘅，都仲未有咧起樓，作為停車場嘅。呢度咧係佢小區嘅內部路嚟嘅嚇，依家我哋出緊去。隔離呢邊咧空地嚟嘅，其實呢邊咧係算係好荒蕪嘅一個地方嚟㗎啦。附近咧暫時嚟講係仲係空地一片啦。咁前面嗰度就會有個叫做海倫堡嘅一個小區啦。呢個小區嘅話咧，就配套咧就比較成熟㗎啦。嗱，個小區出嚟咧，呢邊咧汽車城比較多啲。呢邊咧賣汽車嘅一條路，沿住105角度全部係賣車嘅比較多。呢邊嘅配套，呢邊咧就賣汽車嘅比較多。一出到嚟呢邊，汽車一條街咯，同埋有關汽車嘅相關產業咧，就喺晒呢邊噶啦。呢度咧就係一個酒店嚟嘅。呢啲咧就係呢個朗斯新城咧周圍嘅一個配套啊。你話佢偏咧唔算好偏嘅，主要話咧生活配套冇咁多咯。呢度咧就係正方嘅一個產業園。你睇到兩邊咧停滿晒呢啲汽車。大眾嘅售後服務中心就喺呢度，沃爾沃嗰啲。我哋揸車5分鐘咧嚟到我身後呢個地方食飯嘅配套，20蚊雞咧5餸1湯，白飯任裝。咁咧點解咧呢個盤咧要賣到5000幾蚊一平方咧？坦洲最高咧賣到2萬蚊一平方，呢度先6000，同樣係坦洲啊。佢咧呢度1分鐘出去就係珠海嚟㗎啦。但係咧就係因為佢配套咧相對冇咁完善，生活配套，但係咧其他嗰啲配套交通配套呢邊咧係非常之方便嘅，完全係冇問題嘅。想參觀呢個樓盤嘅朋友咧，可以聯繫我，加我 WhatsApp 發資料俾你睇。